喺利物浦要揾嘢食嘅話，咁就一定要去餐廳林立兩旁嘅食街 Bow Street。當中呢一間黃色招牌好搶眼嘅，門口成日都有條長龍。佢叫做 Elif， 係食土耳其菜。一踏入門口就俾佢個炭燒燒烤吸引到，好大煙，夠晒風味，咁先夠正宗同野味。而佢嘅午市套餐非常之抵食，每日11點到5點，16磅2道菜，真係好旺場。想食嘅話就記住上網 book 位先啦。前菜揀咗烤茄子、魷魚圈同埋牛肉腸，仲有麵包攬餸添。佢個土耳其雞 kebab 真係好出色，烤完嘅雞肉好入味，肉質仲要嫩滑同埋多汁，一啲都唔鞋口。佢呢幾款 main 都有跟埋一個飯，仲有兜酸酸地嘅沙律餸添，份量十足，一定飽肚。成個體驗好滿意，每人17磅，仲有軟糖食，真係一個 Turkish delight。